咁我哋今期睇嘅呢套單位咧係一個110平方嘅兩房啦啊！咁依家呢個業主咧都係放一個42.8萬啦，不過我覺得佢呢個3樓咧放呢個價錢咧就貴咗啲啊。不過合正佢啲戶型咧就係全部就將嘅空間咧主要擺咗喺個廳同埋個露台嗰度嘅啊。呢個盤咧佢戶型設計得咧係偏度假風嘅啊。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慧慧黃師奶。哇，今日黃師奶咧又嚟到咗我哋呢個合正東部灣呢度啦啊，同大家分享單位啦啊！因為咧之前咧影過呢度啲轉角露台嘅單位咧，大家都比較中意嘅啊。咁今期咧都係帶大家睇翻呢個110平方嘅兩房轉角露台大單位嚇啊！咁可以見到啦，我依家咧就係喺佢呢個露台位置呢度。呢套咧樓層就唔係好高，係一個矮樓層嚟嘅，3樓嚟嘅，你可以接受咧，真係可以睇下呢條視頻啦啊！咁你見到啦，依家我哋呢個3樓望出去嘅景觀咧，都唔會好差嘅，視野都好開揚，朝向咧係一個東南嘅一個朝向啦啊！咁我哋前邊咧都唔會有以後都唔會有嘢擋住嘅啦，已經係固定好咗嘅。咁隔離咧係我哋呢個佳兆業山海灣啦啊！咁呢個盤咧係爛咗尾嘅，咁前邊呢一座兩座係冇問題嘅，佢都有人喺度入住緊嘅。呢個盤真係有啲可惜嚇啊，幾靚㗎，佢嗰度望出去嘅景觀。嗱，咁我哋今期睇嘅呢套單位咧係一個110平方嘅兩房啦啊！咁依家呢個業主咧都係放一個42.8萬啦，不過我覺得佢呢個3樓咧放呢個價錢咧就貴咗啲啊。不過高層低層都有人中意啊嘛，都可以帶大家睇啊嘛。我哋睇得啱一樣可以去揾業主傾價嘅，因為好似咁樣嘅單位高層放嘅都係同樣價錢嘅啊。因為我哋係有得對比有得選擇嘅啊。咁我哋依家咧就去入戶嗰度咧同大家介紹翻呢套單位嘅內容啦。咁其實合正東部灣呢個盤咧，佢就係環境係唔錯嘅，就係偏寧靜啲啦啊！咁你想好熱鬧好方便咧，就係肯定唔及我哋十里嗰邊嘅啊。不過咧，你如果住呢度咧，有翻部高爾夫球車咧，都會好方便嘅嚇啊。不過佢小區入邊咧都有嗰個免費嘅嗰個高爾夫球車接送嘅。咁我哋入嚟係一個入門位啦，呢度有個玄關可以俾我哋做翻一個訂製鞋櫃喺呢度啦。咁佢呢度樓齡時間咧都有成10年啦啊，所以咧都比較殘舊啲嘅入邊呢度啊。你到時買翻嚟咧都係需要重新油翻個牆啦啊！呢個業主咧佢都係俾咗民宿去做託管嘅，咁呢啲咧全部都係原先開發商嘅交樓標準嚟嘅啊！咁我哋入嚟左手邊咧係我哋其中嘅一個房間啦，呢間係細房嚟嘅，咁佢應該配齊啲嘢咧都係有嘅，不過都係以前啲舊式風格啦啊！呢邊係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咁佢呢度就冇做一個鋼化玻璃啦啊！不過佢洗手間嘅位置咧係夠嘅，你就算做翻咧都唔會覺得窒下。依家就係簡單拉咗個鏈喺度。呢邊係我哋一個洗手台嘅一個位置啦啊，做咗出嚟都係夠晒闊嘅。咁呢邊咧係我哋主人房啊，主人房咧就大啲。合正佢啲戶型咧就係全部就將嘅空間咧主要擺咗喺個廳同埋個露台嗰度嘅啊。呢個盤咧佢戶型設計得咧係偏度假風嘅啊，唔似碧桂園咧佢啲戶型做得就係偏住家嘅啊，就用起身咧戶型就會比較好用啦。咁呢邊係我哋一個餐廳位啦啊，咁呢個餐廳位你擺圓台擺長台絕對都係冇問題㗎啊。咁呢度仲係有翻個門咧係可以直接就通到我哋呢個露台呢邊嘅。呢度有個門可以直接就通翻出去露台。
咁佢廳係好大㗎啦，見到未？一個超大嘅一個廳啊！呢邊係我哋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啊。廚房咧，到時你就可以喺呢度間翻個玻璃咧。咁你中意煮飯咧，你就唔驚啲油煙咧飛到邊度都係啊嘛啊！如果係中意煮飯，你咁樣咧你到時搞清潔咧就好麻煩㗎啦。咁我哋廳就都係煮簡簡單單啦轉角梳化呢啲咧都係原先開發商交俾佢嘅呢啲電視櫃，呢啲嘢咧基本你都要換㗎啦。咁佢梳化餐台呢啲嘢咧直接用係冇問題嘅。我哋睇下我哋呢個露台，露台咧係好闊嘅，就覺得佢呢啲戶型咧要封窗咧會比較好用啲啊。你唔封窗咧，覺得就嘥咗啲空間啦咁一樣啦，都係可以用我哋呢個燃氣嘅，咁係可以將個廚房咧搬翻到呢邊嘅咁你其實呢個搬翻到呢邊咧都好，呢個空間都好大啦。咁有啲業主佢封窗咧，佢就會將個餐廳位咧改翻出呢度，呢邊係廚房，咁喺呢邊食早餐食飯，因為呢度咁樣望出去嘅景觀都好舒服啊嘛。呢邊都係我哋另外一邊呢個露台啦，呢邊咧就作為我哋一個生活區啦洗衣機或者係到時裝咗個晾衣杆就係可以裝喺呢度啦。咁我哋成個單位嘅內籠咧同埋景觀咧就帶大家睇完啦。你依家想執漏揾靚景嘅盤咧，真係可以考慮一下兩個小區啦，合正同埋我哋隔離融創，或者係仲有嗰個核心海角1號呢3個盤咧都係一線海景咧。維度嘅單價都係4到5千蚊1平方，而且又係大裝修嘅，性價比非常之高。呢3個盤咧，景觀或者係樓盤嘅小區環境都係 OK 嘅，無非就係交通同埋周邊嘅配套咧稍微就跟唔上啦，就比較差啲，選擇冇咁多好似我哋維港灣或者係三期啲地方咧，去睇海啲單位咧又會比呢度貴翻，因為佢方便啊嘛所以每個樓盤咧都係會根據佢呢啲樓齡時間呢個景觀朝向仲有周邊嘅配套交通咧去定價嘅咁業主都知道自己佢呢個係有優勢，咁肯定佢都唔會去賤賣或者係平賣啦，係咪？咁好啦，咁我今期呢個視頻咧就介紹到呢度啦。110平方嘅2房轉角大露台42萬8，紅本在手，隨時係可以過戶嘅。咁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聯絡我過嚟睇樓啦。呢個單位你睇得啱，我覺得價錢一定係可以同業主嗰邊傾傾嘅，因為佢呢個畢竟係3樓嘛，高層都係一樣嘅價不過我哋高低都要帶你哋睇下，俾你哋對比下啊嘛。咁好啦，咁我今期呢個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啦。我係玩玩黃師奶，拜拜。